想去動物園啊！去水族館好似開心啲喎。我想去森林探險啊！邊度可以做呢啲嘢而家？究竟有冇一個地方可以上山又下海，去動物園又去水族館，去非洲睇動物？我知呢度。天后地鐵站附近嘅，突然間又記得起。我哋咧暑假咧有一個又聽又畫暑期特集會，主力咧就係講呢個聖桑嘅動物嘉年華。我哋有10種嘅音樂欣賞，10種動物嘅沙畫。完咗呢個課程之後咧，仲會有一場表演㗎。7月25、26號正式開始。而家我哋已經開始接受大家報名，由7月11日之前報名仲會有數秒優惠。要傳呢個電話啦，59351154，快打電話嚟啦！最緊要喺7月11號前咧就有早鳥優惠啦。冇錯，咁咧大家記得咧喺嗰陣時咧之前報名咯喎。